歡迎嚟到 A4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今日同大家講一講咧 Gemini AI 入邊嘅 Nano Banana，佢出咗一個最新嘅版本，究竟佢喺我哋生活或者係工作上邊帶嚟到有啲咩嘅方便，有啲咩新嘅功能可以解決到我哋嘅問題咧？今日就同大家睇一睇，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嗱，其實咧而家我哋睇到佢Nano Banana 啦嚇，出咗第二個 version 之後咧，佢 under 咗 Gemini 3.1 Flash Image 嘅呢個架構咧，或者呢個原本嘅名啦嚇。無論佢喺 production 啦、3D imaging 啦、cartoon 啦、art 啦、portrait 等等唔同嘅範疇咧，其實佢排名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首先我哋睇睇咧，究竟咧佢喺文字生成圖案上邊咧嚟有啲咩新嘅功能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工作上面咧更加方便。咁啊，記住咧喺香港咧，你係要用 Opera Browser 瀏覽器咧去設定嘅 VPN 嘅。嗱，咁喺呢度咧，首先我有一個簡單嘅工作流程啦嘅概覽啦。咁其實咧就係介紹咗一個嘅叫做 TSECM 嘅電郵系統嘅功能啦。咁佢基本上咧佢就可以即係收到郵件咧，咁跟住咧就派俾咧一個指定嘅部門。咁假設係一個客戶服務嘅部門啦，咁佢有好多人去回答問題啦。咁咧就一定要平均去分配呢一啲嘅電郵。咁但係咧，如果嗰個同事係自己做緊嘢嘅話咧，已經忙緊咧，你就唔好俾佢啦。你就應該咧派啲電郵俾一啲空閒同事嚇咁同埋咧就等個同事收到資料之後咧，好快咧就會知道咗嗰個發信人啊，佢本身過去嘅歷史啦、過去嘅資料，咁你回答嘅時候就會更加方便。咁而且咧就嗰個人係問唔同嘅問題咧，你係可以快而準咁樣將一啲嘅一定佢要附加嘅資料咧就俾翻佢。例如一般嘅查問咧就一定要黐翻上公司嘅網站。如果佢問到電郵保安嘅咧，就一定要將電郵保安嘅條款咧俾埋佢。如果佢係要問一啲更新嘅資料嘅話咧，就一定要咧附上咧嗰間公司佢指定回覆最更新嘅資料。嗱，咁因為我希望係成個 step by step 咁去做啦，咁亦都係希望咧做到有一個親切感啦。咁所以咧，我希望就仲用一個漫畫嘅方式就去介紹呢啲唔同嘅 step by step 嘅做法咁。咁漫畫嘅風格係點咧？我就希望咧就用一啲即係香港漫畫嘅模式嚇咁去做嘅咁。咁點樣做法咧？嗱，首先咧我就攞咗呢一張嘅漫畫嘅風格啦。咁跟住咧我就咧擺咗上去Google Gemini 嗰度，咁就叫佢咧將呢個漫畫咧就描述得好仔細。咁同埋咧同樣咧，我都係叫佢咧俾一個咧 YAML 啦嚇 Yet Another Markup Language 嘅一個嘅指令咧俾我啦，咁就方便咧係 AI 咧容易啲用咁樣嘅咁。咁咧就當佢讀咗個圖片咧，嗱呢個咧就係原本嗰個 YML 嘅指令啦。咁呢度咧相對地短嘅咁。咁咧有咗呢個嘅指令之後咧，我就將中文嘅嗰個內容咧 exactly 我要嘅內容咧就黐埋落去，就等佢咧係幫我生成一個咧係好清楚嘅 infographic。而呢個 infographic 咧，我係一定咧係要佢有中文字嘅嚇，即係中文字唔好錯。嗱，以前咧我喺呢度都講過啦，如果係要佢啲中文字唔好錯嘅話咧，其實你係要提佢啊。你要提佢點樣做到出嚟，咁佢先至唔會錯。咁但係而家咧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就似乎佢已經係 upgrade 咗啦。成個只要你喺 Gemini 入邊咧，就叫佢生成一個 infographic，你唔使提佢清楚核實晒所有中文字咧，其實佢啲中文字咧都已經好清晰，都已經唔會錯咁樣。咁你喺呢度咧都見到啦嚇，嗱佢時間真係快咗好多喎。佢其實基本上咧，佢唔使1分鐘咧，就已經做到成張嘅呢個嘅 infographic，亦都係按照我自己要求嘅嗰種啦嚇，香港漫畫嘅 style 啦，咁就嗱 Google Gemini 你唔係好驚嘅，因為咧佢 detect 到有版權嘅咧，佢好快話俾你聽咧，你唔用得噶啦嚇，即係唔好話真人啦，就算係一啲即係動漫風格咧，你冇圖俾佢，你話俾佢聽，我想根據指定嘅一種漫畫嘅風格咧，佢都鬧你嘅，佢都根本咧佢就唔會俾你做。咁但係呢一度咧我就唔係好驚啦，因為我都係 partially 咁去做啦，而出到嚟咧嗱，成個效果而家大家睇到咧係好明顯嘅，好清晰，所有中文字都啱，完全冇怪字。
完全一啲嘅怪字都冇。咁而且咧，佢嘅步驟都係根據我嘅步驟啦，收到電郵啦，平均派發啦，咁跟住分析咗佢嘅簽名，就將啲簽名嘅資料咧就俾咗系統啦，佢就按照咧就再派發。咁啊，客服咧收到嘅時候咧，佢亦都會根據咧嗰個人嘅資料咧係如果係一般嘅查詢，咁你就俾個網站佢啦，網站保安嘅資料你就俾翻啲條文佢啦。如果係關於個別公司嘅資料咧，你就攞翻個別公司回覆嘅資料就俾翻佢咁嘅。咁變咗呢個4個步驟同埋呢度3 part 咧，其實佢都係好清楚好清楚。做圖好清楚，以往都會出現個問題就係如果佢修改圖片嘅時候，佢會將之前圖片嘅嘢咧，佢會全部忘記晒，唔記得晒嘅。咁究竟今次係點咧？嗱，今次咧我就希望咧佢將咧簽名分析改咗做簽名發送人資料分析嚇，即係個中文字改咗。而所有嘅公仔咧，除咗機械人之外咧，動物嘅角色咧，我要佢全部咧變晒做熊貓。咁究竟佢會點？嗱，以前咧就佢會做到一部分嘅嚇，佢會做到一部分嘅，但係咧佢連成個背景咧，其他嘢咧，佢都會一併改動埋。咁於是乎咧就會咧唔連貫啦嚇，就唔係淨係我要改嘅嘢先改，而係咧佢基本上就係好多嘢都即係由頭到尾都改咗啦咁。咁咧嗱，你見到咧佢呢度咧都幾快同我搞咗。咁唯一咧叫做改動得我叫做唔係太滿意咧，就係佢連個機械人咧都加咗2隻熊貓耳喺度嚟嘅嚇，都變咗 cute 咗嘅咁。咁機械人根本唔係一個動物嘅角色啦咁，但係基本上咧我都俾佢過啦，因為事實上咧出嚟個效果咧就全部我都係即係叫滿意嘅，而且我哋再睇翻咧所有中文字啦嚇，係100% 正確啊，100% 正確。好啦，咁同樣咧我哋咧就有咗呢一種嘅做法之後咧，以後咧我哋係按照翻成個步驟啦，即係都係我哋有一張圖啦，讀翻佢嘅 YML 之後咧，其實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啲我哋風格嘅嘢，好似今次咧我去探討咗成個即係 Nano Banana 啦，究竟佢有啲咩核心功能去提供啦，我就希望咧佢有一個嘅日本背景嘅風格咁去做啦嚇。咁佢好快咧，佢亦都幫我即係做咗一張嘅 slide 出嚟。咁不過咧做完呢一張嘅 slide 咧，佢咧就手多多咧就幫我做多一張咧情景圖啊！即係如果呢一張 slide 係擺咗喺另外一個嘅地方嘅話咧，咁其實係會點咧？咁所以咧嗱，佢呢度6個步驟6個 point 咧，其實好清楚嘅嚇，非常非常之清楚。咁而呢度咧就亦都係有一個情景圖咧，就係話喂，好似咧呢個 Nano Banana 咧就發光發熱啦，咁就照亮咗成個嘅呢一張嘅 illustration。咁咧就好似個博物館咁樣樣咧，呢一度咧就俾佢去展覽咁嘅。咁呢個咧就佢係 nice to have 啦。對於我嚟講，我就自己咧基本上係有呢一張圖咧，我就已經係好心滿意足，而且佢入邊嘅 icon 啊、用詞啊，其實都非常清楚。咁有呢一邊嘅話咧，其實我就已經覺得係即係多咗出嚟嘅。做圖片改圖片，咁我哋都滿意。喺產品場景上邊嘅應用會係點咧？嗱，好似喺呢度咧，我自己就有一套嘅卡牌遊戲啦嚇咁卡牌遊戲咧，其實就係一個本地嘅遊戲開發商啦，咁佢哋咧就基於一個即係環保嘅概念啦，就掌握咗呢個世界各地唔同嘅動物啦、魚啦、雀仔啦，或者係植物咁樣嘅，咁希望咧你儲齊咗個別嘅 combination 啦嚇，咁咧就可以係就可以為即係贏咁樣。咁我希望佢有個場景就幾個人喺度玩緊，咁而我希望佢係讀到呢一張嘅玩呢個卡牌遊戲嘅情景，咁但係咧我就要佢咧全部用晒呢啲卡嚇咁但係咧我要佢好清楚嘅，因為咧我要佢個背脊咧就係呢一個嘅卡牌，咁跟住咧佢正面咧面對緊個 player 自己咧，其實就係呢一啲，咁啊睇下得唔得嗱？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個個都俾人哋睇到個每張牌嘅內容咧，咁啊就即係唔係玩緊啦。所以你見到好似呢一張咁咧，佢其實咧呢兩個咧都係個卡咧都係背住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player 嗰張卡咧就係對住鏡頭咁嘅。咁同樣啦嚇，我都係將我嘅呢一啲嘅 pom 啦，同埋一啲上載卡嘅資料咧，我就上載咗上去。咁我讀咗嗰個嘅場景就變咗做一個 YML。咁但係咧我就要佢用呢啲嘅卡。嗱，結果出嚟咧個效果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非常理想嘅嚇。咁咧就係即係3個人啦喺度玩緊啦。
咁咧就係兩個，咁佢哋咧就係對住鏡頭咧，呢兩個咧就係嗰啲卡咧，佢哋個背咧係對住鏡頭嘅。咁呢個咧個人背住鏡頭，所以佢哋啲卡牌咧係可以對住鏡頭啦，就可以係咁樣樣啦。咁咧佢就連嗰張台佢都有一個即係重新設計啦。咁連佢啲衫咧都有埋呢張呢個盒嘅 logo。咁佢已經咧係 define 咗呢一個咧，基本上就係一個即係廣告嘅設計嚟㗎啦嚇。咁即係呢個咧就 nice to have 啦，我自己基本上咧我係唔需要嘅，只要佢做到呢個環境咧，我其實基本上咧我係收貨噶啦咁而亦都因應住咁樣嘅一個設計嚟講咧，咁所以我哋係做一啲嘅產品宣傳嘅效果咧，只需要我哋即係講得好清楚俾佢聽，我哋要嘅 scenario 係點樣樣嘅話咧，例如呢個咧係一個即係送禮嘅情景啦，咁呢個咧係另外一個咧就同啲細路仔玩嘅情景啦，呢個就係直接玩緊嗰個 scenario 啦，玩緊嘅情況啦咁其實佢都做得即係好仔細，咁呢度咧我都係描述得好清楚啦，我係要即係佢哋玩得好開心嘅，咁同埋咧佢哋卡即係擺上去嘅方向咧，即係底同面咧，我哋都要佢哋清楚咁樣樣。咁呢度咧，其實都好穩陣。咁而且咧，再睇翻咧，佢啲手咧就已經係冇咗嗰啲即係6隻手指啊，或者係無端端喺個手踭嗰度咧，又有啲其他嘅手出現咗咁嘅情況。咁已經咧都好 perfect，好 perfect 噶啦。睇完晒佢設計咗唔同產品係單一張嘅圖片之後，究竟而家佢哋設計成個嘅 slide 有冇變化咧？有冇改動咧？咁我哋嗱照舊啦，我哋開咗咧 Gemini 咧佢嘅 canvas 咁去做啦。咁然之後咧就叫佢根據呢一個嘅卡牌嘅網站咧，就幫我設計咗成個嘅 slide 出嚟啦。咁啊希望咧就做到成個嘅 mechanism 咧，佢清清楚楚咧指示到俾我哋睇咧係點樣玩嘅咁就睇一睇咧，究竟佢攞入邊嘅中文字攞得準唔準確啦？咁如果佢攞完中文字準確嘅話，究竟佢有冇辦法可以好短時間之內係做得翻晒嗰啲即係相關嘅圖片出嚟啦？咁嘅。咁嗱，佢咧就都用咗一啲嘅時間啦，就去咁咧就做到出嚟咧。嗱，其實佢所有嘅中文字咧，基本上都正確嘅。佢攞翻嗰個網站嘅資料咧，其實都正確。但我就略嫌咧，其實咧佢就冇乜點用到一啲真實嘅圖片啊。咁呢啲咧都係佢一啲佢嘅 illustration 啦，which 喺個網站嗰度咧係從來冇出現過嘅咁於是乎咧，我就試下改一改啦。我就希望要佢咧係出現翻網站嘅相片啦，同埋圖片咧係直接可以使用嘅咁而且咧希望每一張 slide 咧都會多翻啲嘅公仔喺度嚟啦，就唔使咁悶啦咁結果咧嗱，佢都 generate 到出嚟，佢都真係咧可以攞翻個嗰啲動物嘅相出嚟嘅。咁但係咧，似乎每一張 slide 咧佢有嘅資料唔多啦，咁咧亦都幾悶啦嚇，即係攞得好少啦，成個鋪排咧就零星落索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反而嚟講咧，佢而家如果係做呢一種嘅slide deck 嘅話咧，咁就唔係咁穩陣。咁如果大家想更加理解呢一個卡牌遊戲咧，佢網址咧我就擺咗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無論你係想參考多啲或者購買咧，你都可以直接去到嗰個網站，或者你 PM 我咧都冇問題嘅。咁有咗今次嘅呢個 Nano Banana 2嘅 breakthrough 咧，咁我覺得最大嘅好處係啲咩咧？咁就如果大家係有用開 Notebook LM 佢愛嚟生成咗唔同嘅 infographic 嘅話咧，咁咧有時都幾激氣嘅嚇，因為咧你俾晒資料佢之後咧，佢每日咧就大概可以生成咧3幅或者頂晒籠係4幅嘅 infographic。你想再做多啲咧，其實你 quota 咧你係冇晒㗎啦咁。咁但係如果喺呢一度嚟講咧 so far 我每一日咧每一次每個戶口咧 generate 成10張圖咧，有時甚至係超過15張圖咧，其實一啲問題都冇啊咁所以呢一度咧就變咗更加方便我哋去透過一啲嘅圖片啦，透過一啲嘅 infographic 咧，去表達我哋比較複雜嘅步驟啦，或者想講明清楚嘅某一啲唔同嘅 point 咧，佢就可以咧理解得更加仔細、快而準咁樣樣咧，俾到我哋。咁最大嘅好處當然就係咧，佢而家做中文咧已經非常非常之穩陣啦。咁今日嘅 A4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講到呢度，我哋遲啲再傾，拜拜。歡迎嚟到 A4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咁呢度咧就係專門講解各類工具啦，特別係同 AI 有關嘅。咁同埋咧好多都係我曾經試過，無論得同唔得、失敗嘅原因係啲咩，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希望咧幫助到大家處理到辦公室同埋生活上面嘅事項，可以更加快捷同埋方便，同埋咧就避過一啲咧預計會遇到嘅陷阱嘅。咁就記得留言啦、分享、訂閱、點讚同埋撳鈴鈴。部分嘅資料咧我已經擺咗喺 A4Advice.rako.co 入邊，咁招新嘅成為會員咧就可以下載噶啦。我係專門